歡迎嚟到肥力士 channel 啊！嗱，今次講第二集呢個呢，同大家息息相關嘅，包括呢就係話你交稅究竟填咩 form？當如果你嘅資產增值咗啦，又或者你係一啲 self-employed 啦，又或者唔同嘅情況，有人俾咗錢你，或者你俾咗錢人嘅話，究竟用邊一份 form 呢？即係非常之頭痛啊！今日呢條片呢，咁我哋就會同大家解拆10個個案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啊，即刻去片。如果你第一次睇我頻道嘅話呢，希望你 like 我哋影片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同埋將影片 forward 埋俾朋友，可以幫到更加多嘅香港人嘅。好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咁記得3個步驟。第一呢，就係話你去登記翻我哋嚟緊6號。咁仲有一個咧，英國嘅稅務註冊師咧，去同大家講翻究竟仲有啲乜嘢嘅 miss 咗嘅。咁所以一個 webinar 咧，你可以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攞到條 link 咧，盡快登記啦。咁跟住咧係免費去俾大家聽呢個講座嘅。咁跟住咧，你順便可以登記埋個人免費嗰個稅務系統。咁你可以上面咧做任何嘅測試，包括就係話你有啲咩收入啊，有一啲股票嘅收入啊，賣咗啲嘢啊，咁跟住咧佢會即時同你計算你應該繳交嘅稅項係幾多嘅。呢一個係非常之正，因為佢係即時同你計嘅。咁我通常咧就會係喺上面咧加減調動下，因為咧其實你調嚟調去咧稅局係唔會理你嘅，直至你 submit 俾稅局嗰陣時咧，其實稅局先知你一條大數。咁所以同一時間咧，你亦都知道你自己交幾多稅，同埋稅局將會咧要求你交幾多稅。呢條數係會絕對啱嘅。呢個個人免稅系統啦，我用咗大概4年嘅啦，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用。咁所以咧，你都可以下面 description 咧攞條 link 即時做個登記噶啦。又或者想了解更加多關於點樣去用個系統幫到你去報稅每一個項目嘅話咧，咁 Masterclass 喺下邊 description 亦都有 link，咁你可以入去睇一睇，睇下會唔會適合你啦。好啦，咁我哋即刻開始啦。咁呢度咧就有個 QR code，咁最重要今次呢個咧係英國嘅註冊稅務師去同大家講解你仲有冇嘢去漏㗎。咁我覺得聽多少少無妨啦，香港嘅聽下，外國人嘅聽下，咁同埋咧呢啲亦都係當日嘅內容會去講解嘅。最重要咧，如果你 self-employed 嘅話咧，呢樣嘢同你息息相關。Making Tax Digital 咧就係一個 requirement， 2026年4月要即時開始㗎啦。咁所以如果你係 self-employed 嘅話咧，記得聽呢一 part 啦。咁呢度有個 QR code 啦，又或者下邊 description 嘅 link 咧，亦都可以睇到個人報稅系統可以開到 account 嘅啦。咁我就覺得係非常之抵用嘅，因為咧一個人都係講緊幾十磅，即係大概幾百蚊港幣一年。咁如果你係兩夫婦嘅話，加埋都唔需要1000蚊就可以報得到稅。最重要就係你可以睇翻啲舊 record 啊，你可以上面加減嘢啊。咁跟住 submit 咧，只不過撳個掣，同埋最重要就係話啲 allowance 佢會 remind 你。去 make sure 咧，你唔好漏咗啲 allowance，原來你可以申請，原來你未申請咁，所以咧千祈唔好益咗稅局啦，就等於我哋嗰個影片嘅 topic 啦，真係同稅局咧勢不兩立噶嘛。好啦，咁我哋繼續去嘅話咧，咁呢個 masterclass 裏邊嘅內容啦，亦都有 QR code 嘅。啱啱2026年咧第4版本呢個 BNO 180日嘅計算機咧，喺今日咧就 launch 咗出街啦。咁裏邊再有啲更新嘅內容計算嘅，咁同埋咧更加 detail 話埋俾你聽，你嘅 ILR 申請日期啊，再提埋你裏邊究竟個90日嗰度係點樣計啊。咁如果你有我 Patreon 會員嘅話，你唔見咗條 link 嘅話唔緊要，你去我 private message 嗰度咧聯絡我，咁我亦都可以再將資料咧提供翻俾你嘅。咁如果你對呢個計數機有興趣嘅話咧，你下邊 description 咧一樣有 link，咁你可以去到 Patreon 嗰度咧，咁跟住就會開個計算機俾大家用噶啦。好啦，咁跟住繼續啦。嗱，呢個咧報稅記得 exchange rate 好重要嘅，唔好用港幣去計，亦都唔好攞你嘅美金。譬如有一啲美國嘅股票你賣咗，你唔係攞美金去計嘅，全部咧就係用英鎊，亦都唔係 Google 自己去 search 一個 exchange rate， 係會用翻稅局嗰個 exchange rate 嘅。咁個 exchange rate 咧就已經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一樣有 link，咁你就要揾啱嗰個年份同埋月份嘅。好啦，咁記得咧 allowance 呢度就有啲資料啦，喺上一條影片亦都講咗 detail，咁今次咧就唔講太深入啦。咁但係 penalty 就要提一提大家啦，因為咧如果你遲咗嘅話咧，佢即時罰100磅咧，咁所以電腦出嘅，咁所以佢哋非常之準確嘅收你呢100磅。咁如果你越遲嘅話咧，佢越收得多。
咁另外亦都有會員咧留言，亦有提及過，亦都唔知咩原因去做咗個 amendment 咧，咁所以稅局咧就覺得佢係因為佢修改，咁所以咧亦都罰咗個 penalty 咧係有100磅。咁呢啲情況真係好多 conflict 嘅問題嘅，咁所以記得咧要小心留意下你 submit 嗰陣時咧，你個年份究竟係乜嘢嘅年份啦。咁所以大家有一啲細節位咧係需要小心去處理嘅。好啦，咁今日咧10個個案咧，咁我哋就即刻開始啦。嗱，咁記得呢一個紫色嘅畫面咧係上一條影片1嘅，咁所以我哋直接咧就會跳咗去而家橙色嘅畫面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第一個咧就係話，如果你嘅父母啦，即係佢哋仲喺香港冇嚟到英國嘅，亦都唔係英國嘅稅務居民，佢匯錢俾我哋使。嗱，我哋有啲會員好犀利嘅，匯好多錢俾佢個仔女使嘅，即係佢哋仔女嚟咗英國。父母匯過嚟，咁跟住匯一筆錢，嗰筆錢仲要好大，咁我嚟買樓又好，乜嘢都好啦。咁喺裏邊究竟需唔需要報稅呢？嗱，父母咧係喺一次或者多次匯款俾你。嗱，記住啦，點樣可以令到有同個稅務咧唔好扯上關係嘅話咧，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話你收呢個錢咧，千祈唔好幫阿爸做嘢，唔好幫阿媽媽做嘢。你唔可以話因為收呢筆錢，所以咧你要打電話氹下佢開心，都唔可以。總言之咧，所有收嘅錢唔可以同你任何工作上嘅嘢有關，亦都唔可以提供任何嘅服務。咁如果你冇嘅話咧，咁你就係唔需要去做呢個報稅嘅。嗱，咁但係唔需要做報稅，唔等於你係可以完全唔理呢件事。你係需要保留你嘅資金來源嘅。嗱，點解咧？因為就算你嚟緊諗住買樓又好啦，又或者買一啲咧係需要有呢個 lawyer 去證明你嘅資金來源嘅話咧，咁其實呢啲錢你要有證明嘅，所以你入數俾你嗰陣時咧，要知道係由你嘅父母入俾你，你唔可以突然間話多咗100萬嘅港幣入落去你香港又好，或者你英國嘅戶口都好，你唔可以冇解釋。咁所以你最緊要咧係 keep 翻一個咁嘅 record 啦。嗱，但係咧之後由呢一筆錢所產生出嚟嘅收益嘅話咧，即係例如你收咗阿爸俾咗100萬你啦港幣，你將佢轉咗咗嚟英國，或者你係擺喺香港，佢產生每年可能有3厘嘅利息嘅話，咁呢3厘嘅利息咧你就需要申報啦。嗱，咁如果你係海外嘅話，咁咪用翻海外嘅方去申報咯。如果你係入咗嚟英國嘅話，你咪用翻英國嘅方去申報咯。咁所以如果海外咧，你就用 SA106。嗱，記得啦，SA100咧係一張主 form 嚟嘅，佢係一個百搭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有咩情況申請啲 SA106啊、103啊、108啊之類咧，記得你係需要 SA100呢張 form 咧，唔可以缺少嘅。咁啊，今次咧就需要有 SA106 Foreign Income 啦。如果你啲錢喺香港而喺香港產生有一啲收益嘅話，好啦，咁第二咧就係話，如果我將啲錢轉俾我嘅小朋友，而我小朋友可能喺英國又好啦，佢原來都仲喺香港都好啦，咁究竟我需唔需要報稅嘅咧？嗱，如果你係純粹喺英國嘅生活費啊、學費啊、零用錢啊，呢啲純粹家庭嘅支出或者支援嘅話咧，係冇商業性質啊，你就唔係話俾佢，因為你請佢做嘢。如果主要係一個生活上嘅嘢啦，咁其實係點咧？你係唔需要報稅嘅。嗱，但係咧，你千祈唔好諗住就話你拎咗1000磅俾你嘅小朋友，咁跟住咧，你就將呢1000磅喺自己個自僱 self-employed 裏邊咧，就當係一啲支出。嗱，呢啲唔可以，因為呢個唔係一個 business expense 嚟㗎。如果你係一個 business expense 咧，就要個小朋友幫你做嘢。到時咧，你小朋友又要計收入，究竟超唔超過個限額，睇下稅需唔需要都要報稅咁樣嘅。咁所以咧，留意啦。如果你只不過家庭去運用嘅話咧，其實就冇關係。但係千祈唔好將呢筆錢當咗入去 self-employed 嗰度，當係一個公司嘅支出。咁所以咧，呢個自僱人士咧，千祈唔好包裝到佢變咗一個成本咁樣俾你小朋友啊。咁唔係諗住咁樣可以慳到稅嘅，千祈唔可以。咁如果咁嘅情況咧，就唔需要有 SA 表格啦，亦都冇任何嘅 allowable expenses 喺呢件事裏面產生咁樣嘅。第三樣咧就係話，嗱，咁我自僱。咁我買部車喎，好合理啊！譬如我揸 Uber 又好啦，或者我揸任何嗰啲送貨嗰啲都好啦。咁我要有部車噶嘛，咁我去買一部車先送貨啦，又或者我買車嚟拍片啦，或者買車去兜啲人去機場啦，可唔可以攞嚟扣稅呢？
嗱，今次我講扣稅，唔係講報唔報稅，可唔可以扣稅？嗱，咁呢個咧，但係車輛咧亦都有一啲私人用途，因為我一部車，咁我都會自己攞嚟買餸嘅。咁究竟件事點樣扣咧？就係話可以扣喎，記得就係點扣啊？就係因為咧，你有一個最簡單嘅方法，例如就話45p 一個 mile 啦，頭1萬 mile 咧，你可以咁簡單直接，唔使你話究竟以前入嗰啲入油嗰啲單據啊，所有嘢都要 keep 翻起晒，都唔需要咁複雜。就咁用呢個數字就最簡單去計啦。嗱，呢個 actual cost 之後，你所有保險啦、維修啦，你都可以計比例。即係假設你50% 來做工作，50% 係自己用嘅話，咁你咪一半一半咁樣嘅成本，你咪可以咁樣運用我嚟扣稅咯。咁但係咧，買車就唔好諗住就話，喂，我買咗20萬喎，部車港幣，我可唔可以直接扣20萬啊？今年就唔係咁樣扣嘅。咁呢個咧就要跟翻稅局嗰個形式，咁係計 depreciation 咁樣慢慢逐 part 逐 part 去計。咁呢個咧你上網抄翻你就可以揾得到噶啦。咁跟住你要做嘅咧就係話，因為你有收入啦嘛，咁所以你個 SA100 咧呢個主表格咧就冇得避噶啦。咁但係記得，你有冇聽過一啲叫咩 benefit in kind 啊？意思就係話，咦？我係打工，有部車老細俾我揸，呢啲就叫 benefit in kind。但係喺 self-employed 咧就冇 BIK 呢樣嘢嘅，咁所以你唔好諗住又再扣一啲錢，定係話哇突然間你又要多咗啲錢，又要唔知點解俾多啲稅。咁喺 self-employed 咧就係冇 BIK 嘅。咁記得啦 ，self-employed 咧就用 SA103 呢張 form。有冇發現咧？每次匯錢嘅時候咧，個匯價都係好鬼差嘅，唔啱價位嘅，蝕幾千或者幾萬蚊都唔出奇嘅。而家終於有解決方法啦 ！Patreon 嘅會員咧贊助所有香港人咧免費可以攞得匯率資訊電郵嘅嗱，少於20秒嘅快速登記咧，就每星期可以收到走勢圖啦、強弱指標分析，令到你咧可以預早作呢個兌換嘅準備嘅嗱，賺盡匯價嘅。睇埋今條片先，下邊 description 咧有登記嘅連結嘅啦。嗱，為咗多謝所有 Patreon 會員，你哋會自動升級 LSTM 嘅 AI 匯價分析資訊嘅啦，密切留意電郵。好，今日去第4樣啦。嗱，你就同朋友傾下偈咧，就話哇好正喎，不如我哋一齊開一間 bubble tea 啦，即係嗰啲珍珠奶茶啦。喂，點樣搞啊？我哋3個人一齊搞，用咩方法開一間公司係最理想嘅咧？好啦，個方法咧就係話嗱，首先你係要報稅嘅，2個方案。一個咧就係用 partnership 嘅合夥形式，嗱好快搞掂嘅。咁但係咧，你始終你就承擔個人嘅責任啦。即係譬如你個 bubble tea 突然間唔知點樣飲到人哋肚痛啦，跟住佢就話：哎呀，我都係要你賠錢。咁當然呢件事可能好少啦，你賠一杯嘢飲咪最多10蚊、10磅8磅。咁但係唔係喎，佢因為一件事而產生一個好大問題喎。咁佢可能就係話：喂唔得喎，你有個責任，你要需要去處理一啲嘢喎。你可能要醫院嘅費用，你要去支出喎。咁之類嘅嘢咧，咁你就用呢個有限公司咧就會好好多啦。如果唔係 partnership 咧，始終有個人嘅風險嘅承擔嘅。咁有限公司咧，咁就等於香港嘅有限公司，咁情況係一模一樣。咁因為佢係個別嘅獨立嘅 entity，咁所以有任何嘅責任咧，都係屬於間有限公司。咁呢啲咧就最適合，如果你人多啦開始，咁或者3個或者以上啦，或者係啲餐飲業啦，又或者一啲你覺得比較有高風險嘅行業嘅話咧，咁啊通常建議咧都係用 limited company。咁所以咧你就需要，如果係個人有收入嘅話咧，你就記得填翻啲 SA100啦。公司還公司嗰個表格要去填嘅，咁有限公司咧事實係複雜啲。咁如果你想了解關於有限公司嘅資料咧，你可以去翻我哋下邊 description 咧，我哋有 link Patreon 嘅會員，唔單止有180日嘅計算機啊，亦都有裏邊嘅內容睇啲 post 啊，仲有 master class 咧，係亦都有幾個 master class 可以俾大家去睇得到，包括其中一個咧就係關於公司點樣去開公司啊，又或者公司究竟應該位置部署喺一個咩嘅位置最適合你啊，咁裏邊類似呢啲內容咧都喺 master class 度可以睇得到嘅。咁所以記得啦，2個方案，一咧就係 partnership 啦，第二咧就係 limited company，咁你可以選擇咁樣嘅。好啦，咁第5咧就係話，喂，如果有部無人機，我喺個 YouTube 度放一啲片上去，跟住咧等啲流量翻嚟，跟住亦都有 YouTube 嘅收入，又或者我收贊助去幫佢哋拍片，咁究竟我要點處理或者點樣申報咧？咁唔出奇喎，你將佢呢一樣嘢諗咧，諗到唔好話航拍機，你突然間諗住話我踩單車帶人哋去遊英國，或者我行山
帶人哋行山，你都可以拍片，跟住可以俾人哋睇。咁你多人睇嘅話咧，YouTube 亦都會有收入俾你嘅。咁究竟呢一個係點樣計法咧？咁你係需要報稅。你呢個咧就係 self-employed。你因為你要買部航拍機啦，所以呢個器材啦，你電腦啊、剪片啊呢啲所有航拍嘅保險咧，你全部咧都可以按比例咁樣去扣翻。咩叫按比例咧？頭先講咗啦。就係如果你有私人用途咧，咁你就要扣翻起；如果冇私人用途嘅話咧，你就100% 就係用喺公司咁樣噶啦。咁相關嘅表格咧就係話，因為你自僱人士啦，咁所以你有收入咧就係 SA100 form呢個主表格嚟噶啦，跟住再加 SA103就可以啦。嗱，但係記住，如果你而家揸住個航拍機落咗去歐洲，喺歐洲度拍片，咁但係因為你個人咧係屬於英國，你係一個稅務居民啊嘛。咁所以英國係全球徵稅噶嘛，所以你就算去到歐洲拍片，翻去香港拍片，或者去咗國內拍片，點都好啦。咁其實你係需要去申報你嘅收入咁樣嘅，得唔得？好啦，咁我哋再去啦。第六就係話，喂，投資呢件事係點啦？同埋自僱咧有少少複雜噶。嗱，呢個係點樣咧？投資咧，譬如我哋講緊一啲加密貨幣啦 ，crypto。嗱，你加密貨幣咧，好得意噶嘛！你知你可以將譬如 Ethereum 咧，直接轉去做呢個 Bitcoin 噶嘛。咁你中間咧冇轉過做美金或者英鎊喎。咁究竟你點樣去報稅咧？嗱，報稅咧，首先你要報嘅。點解要報咧？因為由 Ethereum 咧，你轉咗做 USDT 都好啦。咁其實佢已經轉咗做一個貨幣。呢個貨幣你再轉 BTC，咁其實你就需要去當呢個 disposal 咁樣去做。你可能即時會問：喂，唔係，我由 ETH 轉做 BTC，你都要報，因為你放棄咗 ETH 咧，你就要用嗰個 ETH 當時嗰個現價個市場價，究竟英鎊係幾多，你就要攞翻個 record。咁跟住咧，再將嗰筆錢咧，先至當係買你嘅 Bitcoin 咁樣嘅。咁所以呢一個咧，你係 dispose 咗，咁需要點咧？做呢個 SA100 主 form 啦，再加 SA108呢個 capital gain 咁樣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嘅 ETH 本身係賺咗錢咧，你就要 dispose 下咧，你就係計賺咗幾多。咁如果你蝕嘅話，咁就當然冇問題啦。咁但係你都要申報嘅，因為你可以扣翻做下一年嗰個收入嗰陣時，你可以扣翻嘅。咁所以咧，你今年亦都需要申報翻，原來你上個即係嗰個稅務年度究竟係蝕咗幾多錢，你都要照填埋俾佢。但係有啲人問，如果我係一個高頻 trading， 高頻嘅 trading 嘅意思係咩咧？你好 frequency 咁 trade 嘅。嗱，冇一個定義咩叫 frequency 嘅。咁啊 high frequency 嘅意思就係究竟每日一次啊，每3日一次啊，定係每一個禮拜一次啊？其實稅局冇一個實際定義。但係稅局可以定你就係話，佢覺得你係高頻率地去做 trading， 又或者你專係靠呢個 crypto 做收入，你冇其他嘢做，你專係靠 crypto 做收入嘅啫。或者你賣漢堡包收 crypto 啦，又或者你做一啲 program 去自己去做 trade 啦，所有呢啲咧，佢都覺得你係一個專業嘅做法啦。咁你就需要當係，起碼要當係自僱人士，咁佢用自僱人士嗰個方法去申報，咁即係用 SA103 個方法去申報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做得更加好嘅話，你應該用 limited company 咧，咁就更加理想咁樣㗎。好啦，咁我再去第7就係話，如果我股票喺4月5號嘅稅務年度賣出咗去，跟住咧喺4月6號下一個稅務年度買翻，點解要咁做咧？有啲人咧，佢喺4月5號，因為咧佢嗰個 capital gain 咧有大概3000鎊去俾你 claim 啊嘛，佢就嗱嗱聲賣咗一筆錢嘅股票，賺咗3000鎊，即係大概3萬蚊港幣啦。跟住即刻攞嚟報稅，啱啱好用咗個 allowance 喎，咁你咪唔使交稅咯。究竟呢件事可唔可以咁嘅咧？咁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啦。嗱，你首先你可以咁樣做。但係咧，稅局咧係會計咗你一個叫做 B&B， 即係 bed and breakfast 嘅 rule， 就係話你因為你喺30日內你買翻同一隻股票，咁所以計算嗰陣時咧，你就會有第二個 pool 咧去計算。咁所以計算咧就上網要睇翻點樣計，唔可以話你當日喺4月呢個5號賣出就即時攞4月5號賣出嗰筆錢我嚟計算，就唔係咁樣嘅。佢會計埋你4月6號打後買嗰筆錢咧，嗰筆錢先至攞嚟真正去計。咁所以你上網計下嗰個方法點計就知啦。我知呢個只不過提一提你咧，
唔好一買即買，你點都起碼超過30日先再買翻。你唔介意喺嗰個月咧用盡個免稅額嘅，你係可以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諗住買翻同一隻股票咧，你千祈要隔咗起碼30日之後多少少，你先至再買翻，咁你就絕對冇嗰個問題係關於呢個 BNB 啦。咁啊，因為 HMRC 咧唔想你有啲人咧就係借用呢個 allowance 用盡佢啊嘛，有啲人就係話即刻買，咁啊用咗 allowance， 呢個就唔得，因為 HMRC 咧已經知道啲人係會咁樣做噶啦。好啦，咁第8樣乜嘢咧？嗱，自僱咧咁已經出咗呢個 Making Tax Digital 啦，所以記得咧你嚟緊因為6號嗰個講座咧，佢會有提及，去到最尾嗰陣時會有提及少少關於點樣去運用網上系統，因為一定要咁樣做噶啦，已經唔再係話你自願性，唔係，係必須要係用網上系統去幫你去繳交你嘅 self-employed。若果你嘅 self-employed 今2026年嘅收入係5萬磅或以上，嚟緊會一路減噶。稅局咧會到下年2027嗰陣時咧再減啲，唔係去到5萬磅噶啦，會一路減。咁實際係幾多咧？佢會一路會 announce 噶啦。咁但係你要預早知，因為你永遠唔會知道究竟你幾時到5萬磅噶嘛，係咪？所以你提早了解呢一樣嘢。咁記住係 self-employed， 唔係任何嗰啲講緊話 capital gain 啊，又或者係嗰啲 income 啊、返工啊，唔係嗰啲。係講 self-employed， 但係好多人都參與緊 self-employed 嘅。例如頭先之前嗰啲 slide 咪講咗咯，譬如你講緊開公司啊，又或者你開一間Boba Tea 啊，即係嗰啲珍珠奶茶啊，即係類似呢啲，可能你已經開咗一個 self-employed 噶啦。咁所以記得留意啦，呢一個咧可能同你息息相關，因為5萬磅咧係非常之容易去接觸到呢個位置嘅。咁如果你一到嘅話咧，你就要跟翻呢個形式去做，包括係點樣呢？係季度申報啦，因為 MTD 咧係需要用一個軟件去做，咁呢個網上軟件就得噶啦。千祈唔好用一啲 download 軟件嗰啲實在太難用啦。你做一啲網上嘅，咁所以你下邊 subscribe 去睇翻嚟緊嘅 webinar，你就會大概去到尾 part 嗰陣時咧，你會再提及關於呢個 MTD 噶啦。咁所以你可以了解啦。咁所以記得啦，SA18 form 係主方啦，SA103咧亦都係關於呢一個個人報稅，即係個 self-employed 嘅。好啦，去到第9，如果我用自己嘅錢投資入去我自己嘅自僱生意度，即係頭先嗰個 bubble tea 啦，即係嗰個珍珠奶茶啦，喂，我攞嚟做裝修、買珍珠、買奶茶、買乜嘢都好啦。咁究竟我呢筆錢點樣報呢？點樣報法呢？嗱，呢個係你嘅積蓄啊，例如買器材啊、開網店啊、拍片啊，乜嘢都好啦。呢啲錢咧係首先你係冇得申報，無端端係冇得報稅嘅。因為咧呢一啲錢咧你係可以報，但係呢啲唔係你嘅收入，咁所以咧無端端你使咗100萬港幣都好啦，呢啲錢唔係你賺嘅錢嚟嘅，所以你冇嘢係需要交稅喺呢一度。反而咧呢一筆錢咧就係話你係攞嚟支出咗，咁呢支出咧你就可以嚟扣翻啲乜嘢咧？當你有收入嗰陣時咧，你就可以攞嚟扣翻去啦。咁所以咧呢個絕對唔好當係 profit 啊，因為 HMRC 咧其實最 concern 嘅咧唔係你使咗幾多錢。最重要係講緊你嘅收入有幾多，咁所以喺收入嗰度咧，到時你就要點樣去調整翻你之前使咗嘅錢，點樣去扣翻，咁嗰度你要自己計得清楚，先可以令到咧你唔需要交太多嘅稅，同埋唔需要交錯咗稅咁樣咯。好啦，去到第10樣最尾啦，嗱呢個複雜啲啦，我又自僱即係 self-employed 啦，同時又投資物業。又有收租，哇好多嘢喎，點報啊？包括就係話我又揸車去做 Amazon 送貨啊，我又剪片啊，又接 project 啊。同時咧，我英國又有個好簡單嘅物業仔，我又收緊租。香港我都仲有一個好細嘅物業仔收緊租。究竟點樣報法咧？其實好簡單，每一樣嘢都用翻自己張 SA form 就得啦。首先一定要申報啦。第二就係話 SA18 主 form 係一定噶啦，自僱你就用 SA103。英國物業就 SA105，海外物業就 SA106，咁你就咁填翻晒佢，咁就可以。咁當然啦，如果你想簡單或者去明白點樣運用個人報稅系統去申請呢一啲所有稅務嘅資料嘅話咧，同埋即時為你去計算究竟你要交幾多稅嘅話咧，下邊 description 有 link，咁你可以去我 masterclass 咧，咁會講解詳盡咧每一個項目究竟應該點樣填法噶啦，好冇？好啦，咁我哋再去咧就係話記得睇翻 video one， 咁裏邊咧有前10個，我覺得比較係正路，大家好大機會接觸到嘅。
呢條 video 2咧 more on 咧就係關於你嘅資產同埋你嘅 self-employed， 仲有一啲特別嘅收入情況。哎呀，點處理？好多人真係解決唔到嘅。咁我希望咧，而家就凌晨5點鐘啦，我已經做到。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啦，同埋支持我。咁啊 subscribe 個 channel， 將條影片咧 forward 埋俾你嘅朋友，希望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咁記得下邊 description 有好多嘅 link 噶啦，咁你可以撳入去睇一睇有邊一樣嘢適合你。咁下條片再見，拜拜。如果你第一次睇我頻道嘅話，我係肥力士 Sir， 前中港數碼企業嘅 CEO 超過20年嘅啦，協助超過20間500強嘅企業同埋國際知名品牌咧提供數碼方案嘅項目咧，亦都喺紐約成功奪取數碼金獎嘅，亦都係前大學講師，專科商業、理財、數位運算。由2017年起咧喺中環積極推廣關於量化自動交易策略機械人嘅嗱，網上 masterclass 咧，我專注實戰加理論，將學術同埋社會結合嘅。我嘅頻道會講一啲書本學唔到嘅資訊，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頻道，亦可以成為 Patreon 嘅會員支持頻道嘅發展。